歡迎大家翻到嚟主日學。我哋今季嘅主日學咧係睇以弗所書。上個禮拜咧，Edmond 就同我哋做咗以弗所書嘅導論啦。咁我哋今日開始咧就會睇真係dive deep into 以弗所書究竟講啲咩啦。咁我哋今日係睇以弗所書1章1至14節啦。如果你有聖經嘅話，都可以打開。咁我哋今日睇嘅經文咧係會用和合本修訂版嘅，咁所以如果你係用睇開和合本，或者你手上嘅聖經和合本，你可能會睇到有少少字眼上嘅唔同，咁就係因為我哋係啦，即係呢個 PowerPoint 嘅經文咧係會用和合本修訂版嘅。好，咁before 我哋go deep into 1至14節啦，首先好快咁樣帶一帶呢個以弗所書嘅結構。上次 Edmond 導論都其實講咗啦，咁但係真係好快都講一講啦。咁就保羅常用嘅格式咧，喺唔同嘅書卷都可以睇到，以弗所書亦都係用一個咁嘅格式嘅，就係前半部分咧，佢就花好多嘅篇幅去講佢想提倡嘅教義，而後半部分咧，佢就係花好多嘅篇幅去講點樣實踐翻喺日常生活或者喺教會入邊，喺我哋嘅人生入邊點樣去實踐翻呢啲嘅教義出嚟。所以以弗所書亦都唔例外啦。以弗所書1至3章主要就係講述教義嘅，4至6章咧就係講點樣去實踐呢啲嘅教義。而我哋睇到1至3章，佢保羅花好多嘅篇幅去講神嘅恩典、神嘅揀選咁樣。1至3章亦都係一個禱文形式咁嘅寫作，咁呢個係以弗所書好獨特嘅一點嚟嘅。如果你打開聖經去到以弗所書3章最尾咧，你就會見到係一個好係啦，即係都好 standard 嘅一個禱告結束咁樣，即係阿門咁樣去結束咁樣。咁呢個係以弗所書其中一個獨特嘅位。好，咁我哋嚟咯喎。以弗所書1章1至2節咁樣講，奉神旨意作基督耶穌使徒的保羅，寫信給在以弗所的眾聖徒，就是在基督耶穌裏忠心的人，願因為平安從我們的父神和主耶穌基督歸給你們。書信作者我哋普遍傳統教會都認為係保羅嘅。雖然有啲新派啲嘅聖經學者就即係有質疑啦，因為以弗所書用字啊嗰啲嘢又同其他書卷有啲唔同咁樣，或者 grammar 上啊，即係成日寫作個 style 有啲唔同，咁所以有啲爭議就係話可能唔係保羅喎咁樣，咁但係係咯，即係傳統教會一路相信咧，以弗所書嘅作者都係保羅嘅。寫作對象咧係以弗所嘅眾聖徒啦。雖然如果你睇啲你本聖經應該都有細字嘅，就係有啲古卷咧係冇在以弗所的咁樣嘅。以弗所喺邊咧？就係喺羅馬，佢就唔係喺而家意大利嗰邊，即係唔係羅馬嗰邊啦，佢就喺另一邊咁樣。咁佢就喺呢個所謂小亞細亞省，即係 Asia Minor 嘅省，佢係省都嚟嘅，係一個大城市嚟嘅，亦都對保羅嘅嗰一個傳道嘅工作嚟講，佢係一個好重要嘅戰略位置，即係你打入以弗所之後，其實係由以弗所再一路去擴散出去咁樣，喺 Asia Minor 度擴散出去。咁所以呢封信雖然係寫俾以弗所，但係亦都相信唔係淨係 for 以弗所教會嘅，而係即係寫到去俾以弗所啦，而由以弗所教會再流傳出去俾小亞細亞省其他嘅教會咁樣。係啦，而第3節就咁樣講，願頌讚歸給我們主耶穌基督的父神，他在基督裏曾把天上各樣屬靈的福氣賜給我們。特別提一提咧，3至到14節喺希臘文咧係一整句嚟嘅，所以如果你將3至14節一口氣咁樣睇晒咧，尤其喺中文和合本睇嘅時候咧，你可能覺得佢係一嚿嚿啊，即係有啲語句咧係好唔通順嘅，亦都
點解咁難譯咧？就因為佢其實係一整句嚟嘅，咁所以喺翻譯上面比較難去完整咁樣去即係咯完整咁樣翻譯晒出嚟。咁所以你睇嘅時候可能會有少少覺得難睇或者難明。你睇英文可能會好少少嘅，咁即係有啲難明嘅話，如果你睇翻英文，可能你會 get 多啲咁樣。但係好想講嘅就係、重點咧，呢度第三節其實已經話咗俾我聽，呢3至14節呢一整句咧，其實係一段讚美詩嚟㗎嘛。保羅話願頌讚歸給父神。點解有一個咁樣嘅讚美咧？就係、保羅話佢神將天上各樣屬靈嘅福氣賜給我們。咁呢個係保羅寫3至14節嘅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目的，就係歸頌讚俾我哋嘅神。而呢個大家要 bear in mind，一陣間我哋會翻嚟呢個 point 嘅。咁但係大家而家暫時記住先，就係3至14節重點，佢係一段讚美詩，係希望人讀嘅時候係會讚美神嘅。咁喺4至14節啦，咁保羅其實將可以話係寫咗一個恩典三部曲出嚟。4至6節就係讚美天父嘅揀選，7至12節就係讚美耶穌嘅救贖，而13至14節就係讚美聖靈嘅印記。咁佢就 expand on 頭先第3節講到天上各樣屬靈嘅福氣賜給我們。咁係乜嘢咧？咁其實保羅 expand 就係 expand on 呢三樣嘢，就係揀選、救贖同埋聖靈嘅印記。好，4至6節咁樣講，因為他從創世以前，在基督裏揀選了我們，使我們在他面前成為聖潔，沒有瑕疵，沒有愛心。他按着自己旨意所喜悅的，預定我們藉着耶穌基督得兒子的名分，使他榮耀的恩典得到稱讚。這恩典是他在愛子裏白白賜給我們的。唔知大家睇呢3節經文，你睇到啲咩啦？睇到咧，保羅話原來神喺創世以前已經喺耶穌基督入邊揀選咗我哋啦，亦都係預定咗咧，我哋藉住耶穌基督係得兒子嘅名分嘅喎。我 assume 你返得主日學，你都可能係啦，即係我 assume 你都係基督徒啦，assume 你都係信耶穌，你都係跟隨耶穌嘅門徒咁樣。而呢度保羅講到原來神喺創世以前已經揀選咗我哋，亦都係預定咗我哋呢班人係藉住耶穌基督可以得兒子嘅名分。所以睇到呢度嘅時候，你可能會有幾條問題浮現喺個腦海。咁即係信唔信耶穌係整定嘅喎？咁我使咩傳福音咧？原來乜都係整定嘅。咁人有冇自由意志去選擇信唔信耶穌嘅咧？如果所有嘢都係整定嘅話，有啲人整定神預定咗佢哋上天堂嘅話，咁係咪都係神整定預定某啲人落地獄咧？基於呢3條問題，係好正常嘅。睇完以弗所書頭先嗰啲，可能好多人都會有一個咁樣嘅疑問。而以前嘅神學家亦都係一個咁樣嘅疑問嘅。喺度俾大家一個少少嘅神學101咁樣啦。咁按呢個 point 咧，即係恩典，即係自由意志定係神嘅揀選？我哋嘅得救係我哋選擇相信神啦，定係神嘅主權去揀選我哋咧？按呢個 point 咧係分咗兩派嘅，一派叫 Arminianism， 咁就係講自由意志嘅；一派咧就係Calvinism， 咁就係講係神絕對嘅主權去揀選。咁好快咁樣去 go through 一下 Arminianism， 大概講緊邊5個 point 啦。就係講緊第一個 point 就係 human ability 同埋 free will， 就係人咧係可以有一個自由意志去選擇信唔信神嘅，信唔信耶穌嘅。
跟住就係 conditional election 啦，就係所謂上帝嘅揀選，即係頭先我哋睇到神喺創世前嘅揀選，其實係有一個 condition 嘅。個 condition 咧就係基於人選唔選擇相信佢，人願唔願意去跟隨耶穌咁樣。Universal redemption 就係講緊一個耶穌嘅死，即係耶穌嘅嗰個釘喺十字架嗰個救贖咧，係 for 全人類嘅，全人類都可以選擇相信耶穌。第四個 point 就係 resistible grace 啦，咁就係講緊人咧係有自由意志啊嘛，所以人係可以選擇去唔領受神嘅呢個恩典。咁第五個 point 就係 falling from grace，就係一個人信咗耶穌之後，雖然佢係基督徒，佢話自己係基督徒或者佢信耶穌之後咧，係可以再選擇唔信耶穌嘅，佢可以選擇去我今日唔信耶穌啦，我要完全背離，跟住就係啦，即係我唔知係信法或者信伊斯蘭教或者 whatever 咁啊，咁總之就係一個人嘅救恩係可以失去嘅，可以 by 佢 walk away from 佢嘅 faith 可以失去嘅救恩。咁呢五個 point 就係Arminianism 提倡嘅 point， 提倡嘅五個 point。Calvinism 咧 on the other side 咧就係講緊呢個神絕對嘅主權去嘅呢樣嘢，咁佢好 emphasize 就係亦都係五個 point 啦，咁就可能你都會有聽過啦，因為 Calvinism 喺而家嘅傳統我哋福音派教會嚟講咧，其實大部分福音派教會都係傾向 Calvinism 嘅神學多啲嘅。咁 five point Calvinism 咧就佢哋就組成一個叫 TULIP 嘅一個係啦，即係一個 TULIP 嘅一個 acronym 咁樣。咁就係 TULIP 係講緊咩咧？就五個 point， 一個就係 total depravity 啦，即係人係絕對嘅100% 嘅墮落，我哋入邊咧係罪同埋邪惡，咁所以我哋係冇辦法係靠自己咧去翻去神嗰度嘅，即係我哋因為人嘅心係邪惡嘅，咁所以我哋係如果淨係靠我哋自己嘅 will， 靠我哋自己嘅意志咧，我哋係冇辦法翻去神嗰度嘅。Unconditional election 就係神絕對嘅主權去揀選一啲人，唔係基於我哋做咗啲乜嘢，唔係基於我哋信心有幾大或者點樣，就係神一個絕對主權去揀選一啲人。Limited atonement 咁就係講緊耶穌基督嘅死啦，佢喺十字架上釘死咧，就唔係為全世界嘅，只係為嗰啲神揀選咗嘅人去死，讓佢哋有救恩咁樣。Irresistible grace 就係講緊神嘅恩典呢樣嘢，即係個救恩呢樣嘢咧係 irresistible 嘅，係冇辦法拒絕嘅。神揀咗你咧，你就有噶啦，呢個恩典你係抗拒唔到嘅咁樣。Preservation of the saint 最後呢個 point 啦，就係講緊一個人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呢個概念，就係係咯，即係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咧。因為係神嘅揀選，因為係神預定咗我哋得兒子嘅名分，所以我哋無論點都好，我哋都唔會失去呢個救恩咁樣。咁呢個就係 TULIP 啦。如果你信你 buy 晒呢五個 point， 咁就叫 five point Calvinism。咁仲有而家亦都有一派就係 four point Calvinism 咁樣啦。咁就係唔係 buy 晒五個 point， 淨係 buy 晒其中四個 point。咁邊個 point 會喺 four point Calvinism 被拎走咧？咁就係 limited atonement 呢樣嘢，就係耶穌基督嘅死。如果 four point Calvinism 咧，就係 unlimited atonement 啦，即係 kind of 就好似 Arminianism 所講嘅，耶穌基督嘅死咧係為全人類死嘅，佢唔係淨係為嗰啲係啦，即係佢唔係呢個救恩唔係淨係 for。係耶穌死喺十字架上係為全人類嘅罪死，係為所有人，咁就唔係淨係為嗰啲被揀選嘅人死咁樣。簡單啲嚟講就係咁樣，係啦。咁呢個就頭先好快嘅一個神學101啦。咁今日咧就其實
個重點咧，唔係想同大家講邊一派啱，邊一派唔啱咁樣嘅。大家可以 bear in mind 就係、即係而家福音派教會主力都係提倡係即係比較 by 係 Calvinism 嘅。係啦，咁當然即係喺 Calvinism 入邊有啲嘅提倡嘅，你都可能會覺得啊怪怪地喎，過唔到喎，即係咩叫 irresistible grace 咧？咩叫神嘅恩典係壓落嚟咁樣？即係我原來我冇得揀嘅，即係咯，即係咁樣嘅，即係好似都有啲難啃咁樣。而呢兩派神學其實就係咯，即係呢兩派神學嘅各自嘅擁護者其實都一路都即係可以話係互片咁樣啦，即係都兩邊都即係有來有往咁樣啦。而今日喺以弗所書呢度入邊咧，主要唔係想講邊一派啱，邊一派唔啱，所以我哋翻去以弗所書先，翻以弗所書，我紫色 highlight 咗咧係使他榮耀的恩典得到稱讚。再翻去頭先一開始講個 point 3至到14節，其實係一個讚美詩，係一個我哋去讚美神嘅恩典，我哋去讚美神嘅救贖，讚美神嘅揀選。所以當我哋如果太過陷入嗰啲嘅神學思想，或者我哋太過要一定好理性咁樣去諗晒所有嘢咧，好可能我哋係完全忘記咗保羅想藉住篇經文帶出嘅重點係乜嘢，就係想我哋讚美天父，想我哋去讚美佢，而唔係想我哋嬲爆爆咁樣去諗啊，你嗰派神學就錯啦，邊一派神學就唔啱。個重點其實係我哋點樣去睇到喺保羅藉住保羅寫嘅呢段經文，我哋睇到神嘅恩典有幾咁大咯。保羅喺度講到明，喺創世以前，神已經揀選咗我哋，呢個係一個超越時空嘅揀選，所以唔係藉住我哋做咗啲乜嘢，或者甚至我哋根本未出世，神已經揀選咗我哋，而預定成為神兒女。成為神兒女咧，如果你睇英文譯本係一個 adoption 嘅意思喺入邊。咁你唔好以為 adoption 就係話好似低一等咁樣喎，即係而家係咯，即係可能喺我哋眼中會覺得而家就覺得哦，親生嘅同埋 adopt 嘅就一定係即係 adopt 就係鉗啲咁樣啦。咁但係喺當時羅馬嘅 culture 嚟講，其實 adopted 嘅 children 咧，佢哋係對於嗰個 family，對於嗰個父，即係佢阿爸嘅遺產咧，係有絕對係都係有同樣嘅同等嘅繼承權㗎咯。所以當我哋話我哋係 adopted，神 adopt 咗我哋，神讓我哋成為神嘅兒女，唔係講緊我哋係次一等嘅兒女，而係講緊我哋係被完全嘅接納去到神嘅 family，我哋被完全去接納成為神嘅兒女。咁而呢樣嘢咧係預定嘅，係 predestined 嘅，呢個係保羅講嘅。咁亦都喺第6節講到呢個係一個白白賜下嘅恩典。而保羅指出呢個超越時空嘅揀選同埋預定咧，其實唔係想我哋去諗太多，究竟人仲有冇得揀啊？人有冇自由意志啊？係咯，即係我哋嘅信心重唔重要啊？個重點其實唔係喺呢度，個重點我哋係想我哋讚美神啊嘛，亦都係讚美，即係當我哋知道原來神超越時空係揀選咗我哋，神即係喺我哋未出世已經揀選咗我哋，係預定咗我哋成為神兒女。其實嗰個反而個 main point 咧係我哋兒女嘅一個身份啊，係一個絕對嘅保證嘅。唔係基於我哋做咗啲乜嘢，唔係基於我哋有幾乖，唔係基於我哋喺教會貢獻咗幾多嘢。呢個身份係神按佢嘅主權揀選咗我哋，係一個絕對嘅保證喺入邊。而呢樣嘢我都最近啦，我都有去 reflect on 呢樣嘢嘅，因為我自己都會好容易 fall into 一個
temptation 就係我喺教會啦，或者喺唔同嘅圈子，我都好努力將自己變成一個有用嘅人，就好似我一定要有啲功能，或者我一定要對於嗰個圈子或者對於嗰班人係有用嘅，我先至係 belong to 嗰個 group 咯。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即係如果可能你返得教會耐啊，你都會有少少覺得我一定要星期日返足崇拜，出席率有80% 咁樣，我先至係一個 true Christian。又或者我一定要點點點做咗啲乜嘢，我一定要serve 投入幾多嘅侍奉崗位，我先至 earn the right to be 喺教會入邊咁樣。而呢個心態，我覺得我自己係我 reflect 翻我自己有陣時係會有嘅，即係如果我唔 serve 咧，就會好似即係我仲係咪神兒女咧？或者我唔 serve 我就好似周身唔聚財啦喺教會，即係我對教我仲 belong to 呢個群體咧咁樣。而保羅呢度所講嘅就係一個絕對嘅保證，就係唔係基於我哋做咗啲乜嘢，唔係基於我哋，甚至唔係基於我哋嘅信心有幾大，所以我哋可以成為神兒女。而我哋可以成為神兒女係一個神超越時空嘅揀選同埋預定，所以我哋唔需要擔心我哋會失去兒女嘅一個身份。我哋今日嘅 Christian 兒女嘅身份係有一個絕對嘅保證，我哋係唔需要做任何嘢去 earn 翻神兒女嘅一個身份。咁亦都有 side note 啦，因為頭先就係講到兩派神學喺度互騙上帝，所以個 side note 就係再諗深一層，上帝嘅揀選同埋預定，同埋人嘅信心同埋以及自由意志，呢兩樣嘢睇落係充滿 conflict， 但係諗深一層，佢哋點解一定唔可以並存呢？可能你會覺得因為唔 make sense 咯，即係如果我哋所諗到嘅就係如果上帝揀嘅話，咁即係唔關我做啲咩事啦。如果上帝預定嘅話，咁即係我冇自由意志去選擇信唔信啦。即係邏輯上好似係咁樣，但我哋要 bear in mind 就係嘗試去用邏輯 logic， 我哋人嘅 logic 去解釋所有嘢咧，呢個本身就唔一定係符合，即係我哋本來我哋嘅邏輯就係有限嘅咯。我哋本來個邏輯就唔係能夠理解晒所有嘢嘅咯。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就係我哋話耶穌基督係道成肉身，我哋相信呢樣嘢。但係如果你話一定要我邏輯解得通，我先至相信咧，咁其實邏輯上咧，其實以我哋有限嘅邏輯咧，係解唔通嘅。即係點樣係一個神可以 take 一個 form of 一個 flesh 係有肉身呢樣嘢係咯，即係本來邏輯上我哋都係解唔通，但係我哋會選擇相信呢樣嘢。咁所以按呢個上帝嘅揀選同埋預定，同埋同時間我哋神係有俾我哋一個free will，亦都係俾我哋有自由意志去相信佢。呢兩樣嘢其實都係可以並存嘅咯。我唔知點解 somehow 神可以係咁樣 work through， 但係呢兩樣嘢都係聖經有講，而佢哋係即係至少對我嚟講啦，即係我唔會太過執着究竟係咪一定要二揀一，跟住另外一派一定唔啱咁樣。對我嚟講就係呢兩樣嘢我都相信係有嘅咯。邏輯上我係解唔通點解係兩樣都有，但係我相信兩樣都有。係啦，咁呢個就係少少嘅 side note。咁當然，如果你覺得唔啱嗱，你即係咯，即係咁樣係冇可能嘅咁樣，咁我都歡迎你當你個邏輯推論完之後，睇完聖經之後再係咯指正翻我咁樣。好，7至到12節啦。我們藉着這愛子的血得蒙救贖，過犯得以赦免，這是照他豐富的恩典，充充足足地賞給我們的。他以諸般的智慧聰明，
照自己在基督裏所立定的美意，使我們知道他旨意的奧秘，要照着所安排的，在時機成熟的時候，使天上地上一切所有的，都在基督裏面同歸於一。我們也在他裏面得了產業。這原是那位隨己意行萬事的神，照着自己的旨意所預定的，為要使我們這些首先把希望寄託在基督裏的人，頌讚他的榮耀。呢段好長啦，但係主要嘅 point 咧就係三個啫，就係我哋係藉住耶穌基督嘅血，從罪入邊被救贖啦。救贖呢個字咧係指通常係用喺即係奴隸被解放咁樣嘅一個咁樣嘅字，咁就係講緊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藉住耶穌基督嘅血喺罪入邊，原本我哋都係罪嘅奴僕，但係我哋今日被救贖、被釋放出嚟咁啊，係啦，咁亦都講到就係神照住佢嘅安排喺時機成熟嘅時候咧，就會呢個世界所有嘅嘢，天上嘅、地下嘅所有嘅嘢，都會喺基督裏面，都會 under 基督，都會係咯，即係完全 surrender 喺耶穌基督面前。咁 kind of 就係講緊呢個彌賽亞國度，耶穌基督嘅國度係會有一日係會完整咁樣降臨嘅，有一日成個世界都要服喺耶穌基督嘅腳前，喺佢入邊咁。而我哋亦都係信佢嘅人係會得到基業啦，呢個基業就係 inheritance，咁亦都係翻去就我哋神兒女嘅身份，咁兒女就係可以繼承基業嘅一班人咁樣，咁呢個亦都係神預定咗我哋 predestined，我哋係一定會得到呢個基業嘅。Again predestined 個重點係喺嗰個 security，喺個保證入邊，咁所以其實我哋係 guaranteed，我哋係保證我哋係會得到as 神嘅兒女，我哋係會得到呢啲嘅基業咁樣。咁點解會咁樣咧？咁重點又嚟啦，就係要頌讚他的榮耀。Again，呢個係一篇我哋要 worship，我哋要頌讚神嘅一篇經文。所以保羅寫咁多咧，係想我哋話俾我哋聽，我哋今日我哋係從罪中被救贖，亦都係我哋喺當耶穌基督國度降臨嘅時候，我哋係會神嘅兒女一齊得基業嘅。所以我哋知道嘅時候，我哋係可以充滿盼望，亦都係頌讚神嘅榮耀咁樣。好，最後啦，咁就係13至14節，在基督裏你們聽見真理的道，就是那使你們得救的福音，你們也信了他，就受了所應許的聖靈為印記。這聖靈是我們得基業的憑據，直等到神的子民得救贖，使他的榮耀得到稱讚。係啦，咁呢度睇到嘅就係當我哋信耶穌嘅一刻，耶穌保羅講到，你哋聽咗嗰個聽咗福音之後，你相信耶穌嘅嗰一刻，你哋就受咗聖靈為印記。我哋係 sealed by the Holy Spirit， 印記係代表屬於神，亦都係有一個保存、封存、保護嘅意思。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即係嗰啲立嗰啲燒咧，係咯，即係都係一個係咯保護啊、封存嘅一個意思咁樣。咁啊，緊聖靈亦都係聖靈就係神俾我哋嘅印記。當我哋信耶穌一刻，你受咗聖靈嘅時候，我哋就係屬於神，亦都係一個guaranteed，我哋係咯，即係我哋都係 guaranteed，我哋係屬於神嘅。咁而聖靈都係我哋得基業嘅憑據啦。憑據如果你睇一啲英文譯本咧，係譯做 down payment 咁樣。咁亦都有啲似係即係除咗我哋而家買樓嗰啲 down payment 諗個 down payment 之外咧，亦都有啲似就係一啲人訂婚會有咩咧？就係訂婚戒指。當你見到一個女仔戴住訂婚戒指嘅時候咧，雖然你未見到佢結婚，但係都 pretty much guaranteed 係啦，即係 pretty much guaranteed 佢係個婚禮係 coming 嘅，係嚟緊嘅咁樣。咁所以聖靈都係咯，即係咁樣。即係當我哋受咗聖靈嘅時候，呢個亦都係一個神俾我哋嘅一個 security，就係我哋係佢係屬於佢嘅啦。咁亦都係我哋係將來係一定會得到嗰個 inheritance 嘅。
係啦。咁直等到神的子民得救贖，使他 again 重點，使他的榮耀得到稱讚。咁係啦，嚟到最後啦，呢個唔知大家識唔識呢個人 Philip Yancey？佢都係一個幾出名嘅基督教嘅作者嚟嘅，雖然唔算係呢個年代啦，即係可能係老一輩嘅人會知道。咁呢個亦都好 recent 發生嘅，係今個禮拜發生嘅啫，就係我預備緊呢堂主日學嘅時候。咁就係 Philip Yancey 佢承認，即係公開承認自己係有一段8年嘅一個婚外情，咁就同另外一個有夫之婦係有婚外情。咁佢亦都公開承認呢樣嘢，亦都係公開咁樣去係啦，即係表達就係佢唔會再出書啦，佢唔會再係 publicly 去講道啦，就係 retire from 呢個 public 嘅係啦，佢呢個 public 嘅算唔算傳道咧？即係總之呢個 public 嘅基督教作者嘅生涯咁樣。而佢喺佢個 statement 咧有一段都幾 capture 我嘅 attention， 佢就咁樣講：I realize that my actions will disillusion readers who have previously trusted in my writing. Worst of all, my sin has brought dishonor to God. I am filled with remorse and repentance, and I have nothing to stand on except God's mercy and grace. 攞 Philip Yancey 呢個做結束咧，唔係想編佢詩，唔係想講啲咩，都唔係想探討咁佢搞咗單咁大單嘢啦。咁我哋之前如果有人買咗佢啲書，我哋仲應唔應該繼續睇佢啲書咧？咁呢個係另外一個 debate 嚟嘅，即係啦，即係一個人寫嘅嘢，如果係 truth 嘅話，會唔會因為佢嘅行為而變成唔係 truth 咧？等等，因為呢啲嘢係啦，即係但係個重點，今日主日學就唔係想探討呢樣嘢。今日主日學就係想講如果我哋係靠我哋自己嘅行為，或者靠我哋自己係一個幾虔誠、幾聖潔、幾唔會犯罪嘅行為嘅人，即係如果我哋係靠咁樣先得救咧，我諗我哋今日應該冇人可以得救。就連好多嘅大牧者或者 Philip Yancey 咁樣，即係佢哋寫咗好多關於恩典救恩嘅書。佢可喺神入邊，我相信佢都係有好深嘅經歷、好深嘅領受，但係佢都會跌倒。我亦都喺我自己嘅生活入邊，我都係會跌倒。我都有好多自己嘅問題，有好多唔見得人嘅嘢咁樣。而今日以弗所書話俾我哋聽就係好彩。好彩，原來真係好彩，個救恩唔係基於我做咗乜嘢咯，亦都唔係基於我有冇好好，即係我有冇make sure 自己100%唔犯罪，100%跟足耶穌嘅 teachings 咁樣。好彩個救恩唔係咁樣，好彩個救恩係神一早揀選咗我哋嘅兒女嘅名分係 secure 噶咯，個兒女嘅名分係 guaranteed by 神，亦都係我哋今日可以成為神兒女，係100%因為神嘅恩典同埋憐憫。就好似 Philip Yancey 佢喺佢嘅 statement 咁樣講：I have nothing to stand on except God's mercy and grace。咁最後有少少嘅反思問題啦，你有冇喺度靠一啲嘅行為去嘗試鞏固自己神兒女嘅身份啦？呢個係係啦，可能好多我哋，尤其係 as 一個Chinese culture 嘅，係一個 Chinese culture 長大嘅
人咧都會可能有一個咁嘅係啦，因為父母好多 expectation，咁你由細到大就係被灌輸就係、哦你要孝順，你要點點點滿足乜嘢乜嘢乜嘢，咁你先至係一個好嘅仔女或者點樣。可能我哋都會將一啲咁樣嘅思想咧帶咗去我哋信仰入邊，我哋嘗試喺教會做一啲嘢去鞏固自己神兒女嘅身份。但係今日以弗所書話俾我聽，我哋唔係要鞏固神兒女身份，因為神兒女身份係神揀選咗我哋，佢唔係 base on我哋做咗啲乜嘢，而係佢揀選咗我哋。咁第二題就係你有冇一啲嘅罪係令到你對自己神兒女身份產生懷疑啦？Again，我哋係會跌倒，我哋係會犯罪，但係神兒女身份係 secured by 耶穌基督嘅恩典，係當我哋相信耶穌嘅時候，我哋就係被 adopted 成為神嘅兒女。咁所以如果有犯咗罪之後有一個聲音話俾你聽，你冇用噶啦，翻去神度都冇用噶啦，佢唔會饒恕你噶。你唔再係神兒女，你唔再係神兒女咧，因為你犯咗呢啲嘅罪。係咯，即係如果有一個咁樣嘅聲音，你可以好 confident 咁樣去對呢個聲音去講，呢樣嘢唔係 align with 聖經嘅教導，因為神兒女嘅身份係100% secure 噶咯。好，跟住第三題就係你嘅生命，你會點樣去？我哋點樣去回應神白白嘅恩典呢？呢個亦都係我哋可以去諗噶啦，即係一個咁大嘅恩典嚟到，無論我哋做咗乜嘢，神都一次又一次咁樣願意去寬恕、原諒、接納我哋，亦都係我哋咁鉗嘅人，但係佢竟然願意去 adopt 我哋，去成為佢兒女，甚至可以得到神嘅基業咁樣。咁我哋點樣去？係咯，我哋生命應該點樣去活？點樣去回應呢一份恩典呢？咁亦都係值得我哋去反思嘅問題啦。咁係啦，今日嘅以弗所書就1至14節，就1章1至14節就嚟到呢度啦。